隔離都已經有競爭對手咯，同輝啊，咁啊4.8折嗱，可以多個選擇，一步之遙係咪？咁你唔好咁污糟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又或者啲日米酒店咁樣，你知啊？但所講咧，呢度除咗本地街坊咧，亦都會有遊客嘅年輕的小妹妹過嚟飲下午茶，我估應該遊客啊。我又翻到嚟廣州，咁其實咧，梗係翻咗嚟一段時間㗎啦。我係琴日晏晝翻到嚟嘅，咁啊小休咗一個早上，咁然之後咧，今日晏晝同個老婆出嚟飲下茶、行下街咁啊。我哋咧就會去前邊一間平價茶樓我哋都成日去彩點嗰度飲早茶嘅，係飲下午茶嘅。面前呢條路寶華路，如果近期先至留意我呢個頻道嘅觀眾咧，咁啊應該唔係好熟悉好熱鬧呢條路。喺我右手邊就係恒寶華庭，即是長壽路地鐵站1號線嚟㗎，好方便㗎啫。咁喺呢度可以去到邊度咧？其實好簡單嘅。如果你要去上下九又或者永慶坊咧，我認為長壽路地鐵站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又有乜理由唔去上下九步行街咧？咁但係問題係上下九步行街咧，其實已經式微咗好耐啦冇乜人會去嗰度嘅啫。俾我揀，我寧願嚟寶華路都唔會去上下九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嘅話，去都不妨嘅又唔使錢啦，係咪先？咁啊睇一眼，影張相走啦好似我哋咁嚟飲下茶又得，咁再嚟咧，早排我哋咪去食過螺絲粉嘅。如果你真係想試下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都有一間分店嘅。之前就介紹過喺面前呢度就係呢個位置啫。咪好多嗰啲非法運營車輛即係總之就係搭客嗰啲車咧，係會呃遊客同埋亂收錢喺度嗌交爭地盤咁咧。今日又唔見佢哋喎，唔係，我已經見到有一部啦。夏天已到啦，哇曬到我今日咧已經係正式進入夏天啦，廣州。因為已經氣温超高大家要攞把遮出嚟，唔係遮落雨而係咧遮太陽㗎。今日應該都有35攝氏度㗎啦正常應該係咁因為7月都就嚟到咯，進入咗嗰種咧要靠冷氣先至可以生活到落去嗰種日子啦。其實琴日咧，我喺博羅嗰度咧，點解拍咁短咧？係有一個原因，哇！真係超曬。因為如果喺廣州咧，我唔怕，因為我熟噶嘛。我打的翻屋企唞啦。因為琴日咧，我喺博羅嗰度咧，真係有少少熱到過咗頭我喺嗰度停好車之後咧，發覺我好驚中暑。有2個鐘頭車，如果中住暑咁唔掂嘛。所以算啦，快走啦。其實我最初都係諗住快啲翻屋企嘅啫，順便去食下客家雞咁嘅啫嘛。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如果真係揀正喺而家呢啲時候咧，第一唔好慳錢打車。呢啲咧就係打車嗰啲車嚟嘅啦，好舒服坐得。呢個係廣州本地牌子嚟嘅，呢個車叫艾安呢個好大好舒服坐得。廢話少講我快啲上去揾位先，因為咧我要去飲茶嗰度咧係好多人就喺前邊嘅彩點大酒樓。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彩點而家呢個時段係4.5折嘅，隔離都已經有競爭對手咯，同輝咁4.8折可以多個選擇啦。以往咧呢個茶樓係好火爆嘅，係可以排隊，應該係附近最誇張嘅一間嚟嘅啦。咁唔知而家有咗競爭對手之後咧，會唔會冇排得咁辛苦？咁再嚟隔離呢度咧係一間酒店嚟嘅，逆時酒店啫 ，yes 啦。之前有觀眾住過喎，反貴翻咧，好似幾億。我諗住你又凍嘛，着衫。
我又揾到座位啦。咁呢度咧就叫彩點啦，亦都係我嚟過應該第4次啊！我講計埋拍片嗰種啊，第4次一個地方嘅。從最初開始嘅時候咧，疫情啊嗰陣，哇！真係望落去得10台客都冇。嚟到依家咧，你想揾10張台吉嘅咧，都唔係咁容易。而且咧已經係過咗佢最多人嘅時候啊！我哋曾經試過嚟呢度等位等個幾鐘頭，有試過啦，好誇張啊嚇！咁但係咧，無論係疫情又好啦，到依家都好啦，都係咁受食客歡迎，而佢哋咧亦都可以屹立不倒嘅時候咧。你話引到客人過嚟，梗係靠平嘅嚇。但係咧，久而久之咧，即係因為佢哋服務做得夠好啊！經理咧同啲食客咧，好似屋企人咁啊！阿妹妹做完功課未啊？咁樣吹水。咁所以咧，好多食客咧都係唔捨得啦。呢度啲人情味啊，傾下偈啊咁樣。好老實講啊，嚟得呢個時段嚟得呢度飲茶咧，有幾種人。第一個咧，好似我呢啲咁嘅無所事事啊；第二個咧就係遊客啦。咁再嚟咧，其實最大部分咧就係幾無聊嘅長者啊。咁佢哋可能想同人傾下偈啊，社交下，咁啊嚟呢度就啱嘅啦。咁啊，至於點解要呢個時段嚟咧，有好多原因嘅。可能又未夠鐘湊小朋友啦，又或者同啲老友玩晏咗啦，係有啊，打麻雀仔啊咁，退休做啲嘢啫，係咪先？好正常嘅，量力而為。又或者去買餸啊，準備咁咪過嚟嗰度坐先，再去買餸咯。因為有好多原因，而家天氣咧已經好熱啦。嚟到今日氣温33攝氏度，已經出咗第一次，我係今年見到啊嚇。其實琴日已經有㗎啦，高温預警。呢度咧冷氣夠燈光夠猛，服務好。至於你話啲嘢食係咪哇精彩到爆炸咧？我會同大家講一定唔係嚇，好老實講，好多都係預製嘅啫。咁但係你話我哋係尤其喺廣州啊，點解我哋成日話食在廣州咧？有時候啊嚇，唔係淨係為咗嗰種食物啊，先至係廣州飲食嘅精髓嘅，即係好悠閒咁樣。嘆啲下午茶啊，食啲茶點啊咁樣，其實呢個先至係廣州人對於飲食方面嘅精髓，而唔係話我唔係預製，唔係預製梗係好啦嚇，我都唔想食咁多預製嘅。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想要嘅係乜嘢嘢咯。大家咧就好鬆弛咁喺度睇下手機啊，或者同老友傾下偈啊咁咯。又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呢度嘅餐牌咧就真係眼花繚亂啦！我只能揀幾款有圖片嘅同大家講下啦。呢一個好似荔枝咁嘅東西係炸鯪魚頭，我係食過最多嘅，食過2次，幾好啊！你話唔係預製，你坑我個頭都得啦。點可能啊？即係你落單啊，師傅有邊猜咩？傻㗎！預製嘅係啦，但係食落有幾過癮嘅喎，食落都幾好味嘅喎嚇。仲有下邊呢個蝦多士都係我有食過啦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嘅蒸下排骨啊，燒賣啊，雙皮奶啊，鳳爪啊，一應俱全。咁因為咧佢係特價，咁啊所以咧5點鐘先至俾落單嘅點心呢部分，爭3分鐘啫。不過我咧就要等埋個老婆先嚟啦。咁啊，今日應該唔會食餸啦吧？先食咧花生豬手48隻，枝竹豆腐魚頭煲38隻，鐵板芥蘭蝦醬遮鮮魷38隻，似乎白切雞33蚊一例，66蚊半隻，性價比真係超高。如果你話翻到嚟上下九遊玩，你話嫌嗰啲乜乜居啊太貴，咁你又可以嘗試下過嚟呢度。咁啊樓下都仲有另外一間新開嘅鋪頭嘅。咁我中意呢度多啲啦，起碼地方又夠大咧，又夠光猛，大家見到冷氣又夠。咁我而家等埋我老婆先啦，等一等先。
叫下午茶定晚茶？呢個係咩粥？就係粥。哦，蝦乾粥。蝦乾粥，我見到有隻蝦。就係咁啦。但係啲粥我煲得幾靚咯。嚟到而家咧已經係5點半啦嚇，要等位嘅咯喎。我哋飲下午茶就係咁嘅啦嚇，一路坐一路坐，有時又可以叫下餸，有時咧又可以叫啲點心。老婆喺度畢緊粥啦。個咧就叫做蝦乾粥啊嘛，確實係有蝦乾嘅。佢叫海鮮粥。係喎，第二個送上嚟嘅就係蝦多士，喺廣州好少地方會食得到嘅。咁我上一次食蝦多士咧，都係喺呢度食嘅，上邊有少少沙律醬啦，下邊就蝦多士。不過應該啱啱炸起，好熱，呢個等一等先。落嚟咧就到鳳爪同埋糯米雞。咁糯米雞咧，我哋會食一隻，另外一隻咧留翻俾個女嘅糯米雞，有2隻。咁啊睇上去都幾大隻㗎嚇。再嚟仲有鳳爪12蚊啊！老婆話仲想叫多碟添，打埋至12蚊。打完至12蚊，即係唔使12蚊。咁你4點5應該中意食個蝦多士多啲。仲有個炒麵係嘛？食下個鳳爪啦。比早幾日咧，我哋去惠州食嗰個要好嘅。唔算話勁濃嗰種好多醬料靠醬料堆砌起身嘅味道就唔係嘅，炸得咧再透啲就更完美啦。不過冇所謂啦嚇，12蚊都唔使係咪先？而且亦都唔會話有一汪油咁啊，一個鳳爪唔好嘅因素咧，佢都冇嘅。都係嗰句啦係咪真係好食到曉飛咧？咁梗係唔係咧？但係你要考慮到價錢。爪我試過啦唔算太辣。咁如果唔中意食辣嘅觀眾咧，佢應該唔會黑你憎。接落嚟試下蝦多士。喺我印象中嘅蝦多士唔係咁嘅，佢呢啲應該叫一口蝦多士。整蝦多士係好下功夫，好多步驟嘅。唔好太油膩中間有啲蝦嘅。食起身咧，唔會話有嗰種脆卜卜啊，好似食緊一件餅乾嘅感覺。咁都係唔會話食到好似話好熱氣啊，會食完第二日喉嚨痛嗰種感覺咯。有少少腍，但唔算太腍，但就肯定唔係脆，但係亦都唔係話嗰啲炸得好差嗰種感覺，唔係嘅。小人點啊？呢種喺個邊嗰度咧，都係會脆嘅，少少脆。我先頭所講咧，呢度除咗本地街坊咧，亦都會有遊客嘅年輕的小妹妹過嚟飲下午茶。我估應該遊客㗎。就話説咧，上次咧咪同大家推薦過喺呢度附近嘅民宿嘅。咁其實當時咧好多觀眾都留言㗎，哇，環境好似差啲喎，但係咧，你已經係住宿。唔係。其實可能有啲觀眾咧未睇晒條影片佢就講民宿係咩情況啱咧？係你喺度住超過2個星期以上嗰種，你係慢慢遊廣州。咁第一，你會揀一個比較熟悉嘅區域；第二咧，我覺得呢一類型嘅遊客咧係應該要留喺西關，而唔係去天河住嘅。咁同埋，如果600蚊一晚嘅話咧，就不如住酒店。而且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咧，就係有雪櫃。喺廣州咁多美食，如果你話酒店嘅話，難免冇雪櫃。有雪櫃嗰啲都唔平嘅。揀間民宿200蚊，你想點咧？係嘛？咁我食多嚿啦嚇。而且咧，廣州遊玩、旅遊、住宿有平有貴噶嘛，就係上下價都有平亦都有貴啦。譬如先頭我上嚟所講呢個逆氏酒店，即就喺呢度樓下175蚊就係識揀，其實揀得到好好嘅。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地理位置得天獨厚，一定係嘅。上次我睇下個房轉嚟嗰個，而且都唔係好舊嗰種嘅，地鐵站一步之遙，係咪？咁你唔好咁污糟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又或者啲入米酒店咁樣，幾錢啊？102蚊。會有觀眾今日喺我嘅影片留言，佢就話咧，佢唔係嗰啲
嗰啲駁斥我話我唔好嗰啲人嚟啊，佢真係有疑問啫。佢好多年之前咧翻到嚟內地住酒店，夜媽媽打上嚟，先生你要不要服務啊？嗰啲咧，我而家可以同大家講，而家連酒店咧連電話都冇賣㗎啦，除非你好高檔嗰啲。嗱，我哋回想下，我哋去咗咁多次，又唔咁講全部冇啊，好少會有。你諗下，連東莞都清晒啦，咪係就係咁啦。啊，咁啊第二你再俾貴啲咧，有啲酒店係點咧？嘟卡先俾上嘅。其實我哋喺影片度會講過嘅，冇㗎啦。你估以前咁樣，即係嗰種揾食嘅人係唔會走上酒店拍門嘅，拉鬼咗佢嘅，係嘛？無謂啊！佢自然佢有辦法去揾到佢嘅客源，唔需要打電話。而家係全部都有身份證登記嘅，係咪？冇㗎啦，冇呢種嘢㗎啦嚇！我食嘢咧，食一隻糯米雞，另外一隻留翻俾個女。咁佢有呢種隔水子咁叫啊嚟蒸嘅，因為會唔會係即刻一落單就蒸咧？唔出奇㗎嚇！嗱，張紙咧係會有少少爛嘅。咁佢咧就係目的咧，就係令到嗰個糯米雞咧唔好變到咁濕啦。但我拆開咗啦，咁咧就糯米雞會唔會係我哋廣東美食裏邊最初出現預製嘅咧？我細個就係開始食糯米雞係預製，好正常啊！有糯米雞最緊要有雞，見到咁啊，佢又唔算好大隻、好大粒嗰啲雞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另外咧就個荷葉一定要有荷香。我都死咁有沙。仲有啲沙果。因為以前細個啲糯米雞就加咗沙。咁然之後食起身咧，又唔會話有個好濃嗰啲雞氣味。但係佢冇蛋嘅。可以啊，但係冇蛋咯。同埋有冬菇。冬菇係一種好容易變質嘅東西嚟嘅，即係擺喺度咪雞裏邊。咁就講明咧，佢都唔係話喺千里迢迢喺外省送到嚟啊，有啲工場冇乜可能。點會唔得？咩都得嘅。新疆都養到三文魚啦，咁係咪？佛山做正常嘅。番禺或者佛山，番禺好多嘅都係。同埋唔算太鹹咯。好似我哋呢啲年紀漸大，食得太鹹啦，唔好。揀酒店咧，我去到惠州啊，好彩啊，揀到嗰度啫。其實我都唔知大概邊個位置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翻到廣州咧，其實有時候啊，地理位置都好緊要嘅。有時候啲商家咧，佢又好衰嘅。佢明明咧，譬如話喺長堤就嚟去到東湖咁滯啦。咁佢又話自己喺北京路啦，明明去到海珠中路啦，就話自己係上下九啦。咁如果唔熟悉廣州地理位置，就算我先頭講嗰啲地名咧，你係唔知，你淨係會知道北京路同埋上下九嘅啫嘛。當然咧，你係要識睇啦。譬如話呢一間咁永慶坊上下九步行街店，咁啊真係好近，因為就我先頭講過啊嘛。再嚟仲有呢個佢係喺第10甫路，係咪？咁咧就知道，真係好近啦！咁我而家睇緊呢個 app 係美團，如果你哋喺 Booking 或者阿高達咧睇到嘅應該都係差唔多嘅啫，佢都係咁樣起名嘅。你一定要點入個地圖睇，行過去幾多米咁樣先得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同佢講俾幾平你嘅都冇用。嗱，呢個華夏就唔講啦。譬如好似南宇酒店啊，我唔知係咩樣啊，我唔知喺邊度啊。撳入去睇12浦西街。12浦西街喺邊咧？都算近，呢個都可以。嗱，呢個就搞笑啦。其實呢個酒店咧就唔差嘅，但係咧明明喺海珠中路咧，你就話係13行西門口地鐵站店，行到你啊人都癲啊！真係。嗱，下邊又寫住啊，西門口地鐵站步行650米。我成日去西門口地鐵站啊，呢個行去西門口地鐵站。行到你好遠啊！咁你西門口地鐵站仲要再轉地鐵先過到嚟上下九，咁啊真係幾無謂啊，係咪？又或者呢個七天係文昌南進業閣啊，呢個就可以啦。文昌南進業閣大概就係，總之文昌北就係
嗰個叫做龍津路咯，咁啊行雲耀文昌路佢咯，係咪先？揸車就揸5-6分鐘啦，行路咪行15分鐘到咯。我認為揀酒店咧，即係你除咗話頭先我講平嗰啲啊，你揀洲仔咁，梗係唔使理佢啦，打車就得啦，仲係行乜鬼嘢？如果有啲經濟型嘅酒店，衞生條件咧，其實大多數都唔會太差，無論係民宿唔講啊，民宿未必得，酒店咧大多數都唔會太差。不過地理位置咧就係佢哋最容易做文章嘅地方啦，係啊，廣州就我哋都見過唔少嘅。不過斜對面呢度咧，已經係第4台客啦，有3台係遊客嚟嘅，呢一台都係遊客咧。呢度轉台率都幾快喎，好彩我早啲嚟嘅，你睇下都唔知排到幾時啊，幾誇張，全部都係遊客喎。哦，係啦，呢個叫排到旺，而家都係排到旺。啱先咧，我哋喺度講死啊，咪生意差咗，咁難做，肯定競爭大啦，大不如是啊，老婆講啊，唔係我講嘅，一樣係咁排隊，未夠鐘啫。食飽飽最終埋單係68蚊不到啊，67蚊9毫。仲以為彩點俾呢個同輝競爭到做唔落去，呢個同輝一日淨係休幾個鐘嘅啫喎，就好似頭早7點做到凌晨2點，不如直接做24小時嗰個啦。就係呢度，之前都轉過幾輪唔同嘅餐廳嘅，依家係都可以啊嚇。呢度仲有一個裝修中咯喎。寶華飯店2樓就係以前食韓國菜嗰度係嘛？係啦，以前仲拍緊拖嘅時候，同老婆嚟呢度食過一次，而家就裝修中啦。個性價比係咪好高？第一，你食得飽。你如果點咩餃子嗰啲人仲飽，坐喺我後邊都有叔炒麵，有啲咧又煲仔要個粉。咁你話同去到嗰啲麵店啊，其實差唔多，食起身啲嘢食。但係嗰啲麵店咧，麵店好食啲。係啊，麵店會做得精緻啲嘢。因為麵店人哋專做一樣。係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麵店咧就冇得俾你坐咁耐嘅。我5點鐘未夠，坐到依家嘆到夠為止，佢唔會趕你走嘅。係啊，淨係一冷氣夠啦。呢個阿叔都係幾多啊？坐到天黑嘅差唔多啊！咪翻屋企啦，係嘛？咁或者朝頭早啊去打下啤啊，打麻雀仔啊，咁又一日啦。咧就遊客聚集地，亦都會有老街坊喺度嘅。先頭咧，我哋去嗰個茶樓嗰度咧，餐廳啊都唔叫茶樓啊，又係咧好似西華路咁啊，既有本地人又有遊客嘅地方咯。遊客咧，如果翻到嚟國內咧，真係要懂幾樣嘢。其實香港人啊，應該係識得用㗎啦，經常翻嚟。早幾日咧，我哋睇阿何小姐香港嘅係咪何小姐？係何小姐，係冇錯。咁咧，即係娛樂場老闆娘咁咧佢就話而家國內，佢話好多外國遊客翻到嚟國內，咩都唔識用，唔知點樣俾錢，因為咧而家國內咧大多數咧都係數碼支付嘅。何超瓊，係啊。咁啊，翻到嚟咧就可以用支付寶啦、微信，其實都可以用得到嘅，有國際版嘅。呢批即係支付寶啦，都係有國際版。其實我會更喜歡用支付寶嚟付費嘅。咁其實咩原因咧？都冇咩原因嘅啫，冇原因啦。就係因為喜歡啦。咁支付寶俾到嘅場景係會多啲嘅。微信嘅話有啲場景或者有可能係俾唔到，因為我講嘅係用外國信用卡啊。咁啊，支付寶就俾到嘅機會會稍為大少少。翻到嚟國內遊玩咧，第度我唔知啦嚇，就係我去過呢啲地方咧，其實同以前已經好唔同㗎啦。咁我哋而家企緊呢度咧，就係以前金星戲院嘅地方。
應該冇記錯。究竟係呢一橛定係後邊咧，我啊證實唔到。但係咧就係而家變成咁樣咯，佢變咗賣咖啡嘅美式咖啡。對面咧就係一啲民居，譬如話我哋先頭一齊飲茶，隔離台嗰啲叔叔啊食緊炒麵嗰個，好有可能係住喺上邊都唔出奇㗎。以前呢度就梗係旺啦，金星戲院喎，依家咧呢度就變成一個 live house， 即係聽人唱歌嘅地方啦。睇下呢啲 mini concert， 即係迷你演唱會嘅地方咯。每次見到我都會同大家講，翻到嚟西關唔認得路點辦咧？我要煩到各位觀眾都識為止嘅。翻到嚟呢度唔識路咧，你望住嗰棟綠色嗰棟樓，你喺岳高個頭咧，你見到佢咧，你就會安心㗎啦，唔係話係乜嘢，因為嗰度咧就係領展商場同埋黃沙地鐵站所在地。而家就漫無目的咁行下去永慶坊。係啊，周圍行下啦。已經係6:11啦，因為夏天已到啊，所以而家個天咧好似晏晝4點鐘咁嘅啫。不過就比先頭我喺地鐵站出嚟時候就冇咁熱啦。而家都未到最熱嘅時候，其實每年咧呢個時候都係差唔多咁上下天氣嘅。咧等到9月10月啦，最辛苦啊！如果各位翻嚟遊玩咁啊，最好嘅梗係12月嘅，最舒服12月嘅。但係如果就唔到時間，非要夏天嘅話咧，我覺得而家係可以考慮下嘅。9月10月就真係有點熱到唞唔到氣咯。又可以飲下涼茶啦，一定要飲涼茶。飲完涼茶咧就再飲咖啡啦。做咩㗎？呢個係賣香水㗎。咁嘅喎裏邊，我呢度咪入到去永慶坊裏邊啦。係咖啡店、香水店，好有趣啊！呢度右邊啱先我哋經過，就係呢個香水。佢話好似20歲、30歲嗰啲咧，即係後生啲嗰啲。後生仔最中意嚟呢度。去飲茶，佢哋都啱㗎。而家好似啱先嗰啲特價茶樓啊，一個人嚟飲都有。喺度講緊，而家啲後生都係中意去飲茶，係平又坐得舒服。涼爽，而且咧仲要，如果佢係遊客嘅話咧，其實用嗰個咁平嘅價錢咧，就可以試到廣式點心咧，你可以試多啲啊嘛！你唔同話我鬼唔知去陶陶居咩？係咪先？幾錢得㗎？係嘛？後生咧，而家佢哋好識玩㗎，好多去香港嗰啲都係啊，仲精過好多香港人啊！好識玩。係啊，邊度平邊度去瞓天橋啊！笑死啊！真係好難捉到佢哋㗎。到打下啲人影下相咁樣。我哋同大家講過賣盲盒嘅咧，喺國內最大就係呢個牌子啦，唔平㗎。咁嗱呢度咧就我都唔知呢個係賣咩㗎嚇，即係都係佢哋嘅，但係咩 function 就唔知啊。裏邊咧全部都賣盲盒嘅，咁有好多唔同嘅主題嘅，又有嗰啲公仔啊、卡通啊嗰啲咁咯。呢樣嘢講到唔到㗎啦。我買過嘅，大家有冇留意我開嗰部新嗰部車油電混合咧？前邊咪有個公仔嘅，我嗰個咧係度位嘅啫，咁啊度位都唔好買咁渣㗎。我就買咗個聖鬥士星矢，即係我哋呢個年紀咧，細個會睇嗰啲卡通咯。荔灣城市記憶館入去睇下，玩咧最緊要有冷氣，邊度有冷氣入去邊度㗎啦嚇。平時咧冇冷氣呢啲咧趕你都唔入去嘅，而家入嚟行下啦，舒服啦。咁應該都係講下廣州西關啊嗰啲歷史咯，係嘛？係啊，成個荔灣講晒啦。呢個係要用啲街道名嚟嘅，所有街道啲名出晒嚟啦。最大係海龍同埋中南東沙。呢邊係芳村啊。東滘係呢邊係芳村，上邊就係舊荔灣啊。舊荔灣就係呢度，呢度上邊呢一紮就舊荔灣。我哋呢度應該屬於多寶街道，係嘛？因為你計埋定係芳村先有咁大啊！荔灣好細。講到最多古仔，廣州啊一定係西關呢度嘅荔灣區啊，13行啊、西關啊，幾多古仔嘅。咁啊，應該係嚟講係近代咧，就係最能夠代表到廣州就係荔灣。咁至於你話越秀咧，就再往前數嗰啲日子㗎啦，咩漢朝啊、明朝嗰陣咯。但係如果講到宋、清之後嘅咧，就一定係睇翻西關呢邊咯。呢度都呢一度，
細你。咧呢個博物館咧就其實都唔算好大嘅，新開嘅。我記得之前咧曾經有一次啊，觀眾叫我揾佢曾經住過地方啊，應該就係喺呢個位置。不過咧，因為佢要做一個大嘅博物館咧，肯定係會可能將嗰啲門口啊重新編排過都唔出奇嘅。咁當時咧，觀眾要我揾嗰個地方咧，我係揾唔到嘅。呢個博物館咧係免費嘅，講清楚係免費，連預約都唔需要嘅。遊客睇見嗰啲歷史建築物咧，可能冇乜感觸，但係一講到食物咧、美食咧，就係最開心。先頭嗰個展館最好睇嘅，呢個咩地方？呢個一個咁圓嘅荔灣市中國南方最大物流中心，呢個係個糧倉嚟嘅喎。再嚟3樓啊，講女性喺西關嘅地位啊，西關小姐。係啊，唔係淨係以前我哋可以想像到嗰啲咁封建嗰啲啊，喺醫院啊，西式嘅醫院又喺西關呢度嘅，咁你靠女性啦，梗係要。佢哋應該係接受到嘅。接受到啲新嘅事物啦，當時。外國嗰啲啊。你有尖天佑小學都喺呢度附近嘅。咁啊，尖天佑係何許人也咧？鐵路先驅。話説早幾日咧，我咪去過惠州嘅，咁嗰度咧就廖仲愷啊，跟住咧何香凝女士，何香凝女士咧就係海南村，係好多小學。咁啊，然之後咪就係何香凝紀念小學咯，就係呢間。係啦，就係呢間啦。就係呢間啊！嗰邊就係惠州，一邊就係廣州咯。即係以前嗰啲好注重教育嘅佢哋。佢哋賺咗錢啊！即係喺外國啊咩嘢，佢會但係投身翻個教育。基本上就係翻嚟整學校、建學校嘅時候。哇！超熱啦，眼鏡都開始蒙啦。嗰啲現代化建築物咧，珠江新城啊、天河嗰啲係千篇一律。你去到長沙、去到武漢，甚至可能去到瀋陽啊，都可能係揾得到㗎嚇。嗰啲商場。但係好似呢啲咁樣嘅建築物咧，就係我唔敢講，淨係廣州有，但係呢啲先至係有靈魂嘅，係咪？呢啲先有靈魂嘅。要拆幾易啊嚇！1個星期，係1個星期，一得啊！係哇，拆晒慘啊嚇！似呢啲咁改造過咪好咯，又有啲台灣嘅牌子入嚟啊，到時都要有大排長龍嘅。之前咖啡店都冇做咯，變咗呢個啦嚇，喺度改造緊啊係嘛？唔知啊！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永慶坊，咁啊之前都同大家嚟過好多次㗎啦。咁啊，每一次嚟咧都發現有啲新嘢。呢度除咗有一啲唔好講美食啦嚇，一啲嘢食之外咧，咁啊又有咖啡飲啦，又有啲舊嘅建築物體啦。呢度又有得坐船啦，遊船一路可以去到泮溪酒家啦。同埋之前咧同大家嚟過幾次啊，大家會發現，哇！點解今日咁少人嘅？其實有個原因咧就係天氣熱啦，唔係而家呢個時間都係要食飯嘅，咁啊，所以而家我哋行緊呢度嘅人係少啲。咁佢永慶坊呢度咧，其實我覺得仲有一個地方可以再做好啲嘅，就係佢係會有好多戶外呢部分。但係如果咧再諗下辦法，邊呢個地方吹啲涼凍嘅水出嚟啊，咁可能會更完美嘅。秋涼嗰時呢啲地方抵唔到。
豐周邊越嚟越多呢啲咖啡店。之前我嚟呢度飲過，係啊，都可以㗎嚇。騎樓底行下啦，就算再熱啲天氣咧，有太陽暴曬住咧都冇問題。咁你覺得熱咪入去裏邊坐下啦。呢度又多一個廣府失傳味道保育工作室啊，即係食雲吞麵啊，簡單啲嚟講就係龍蝦湯泡飯18蚊碗喎。而咧呢幅牆嘅，再往入邊行咧就係永慶坊啦，你咧慢慢就會往黃沙地鐵站嗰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就即係先頭我講咧綠色嗰棟嘢嗰度，咪前邊往左轉就到啦。呢度係多寶路行去多寶路地鐵站啊，好遠噶噃。前邊轉左咪黃沙地鐵站咯。嚟到而家咧都多遊客噶啦，咩節假日都過晒啦。呢度有咩睇啊？哦，有đạo燕子喺上邊，沿住110路慢慢行。你去買又得，你去睇下又得，幾好。咁啊再嚟咧，前邊咧呢度就係打銅嗰間鋪頭啦。咁啊行下行咧又有賣餸嘅地方嘅喎，係啊。點解話永慶坊啊或者翻嚟西關咧呢度咁有味道嘅？你既有遊客中意嘅地方，又有居民住嘅地方。你話去到天河、珠江新城咁，你想揾到呢啲係冇可能嘅。有不過都唔係咁嘅風格啦，而且佢裏邊咧都是講普通話嘅。都喺呢度咧講普通話嘅咧，唔係當地人，而係遊客，咁都好正常㗎嚇。仲有燒鵝仔飯食，如果你話我要食碟頭飯嘅咁又可以啊，不過就熱啲啦嚇。前邊蓬萊路就係之前咧曾經有一次咧帶大家去揾民宿嗰度咧，咁啊真係好近嘅啫嗱，喺蓬萊路呢度過嚟，咁啊一路行到尾，呢度就係粵劇博物館㗎啦，幾方便。呢個炭佬雞煲到夜晚咁樣嘅喎，佢叫大鄉里嘅，係啊。咁啊然之後隔離咧又有一間競爭大嘅，呢間咧睇上去咧就唔似網紅店，似啲本地街坊食嘅。不過咧，我會同大家講啊，咁熱嘅天氣咧係冇本地街坊食炭佬雞煲嘅。你估啲本地街坊傻嘅咩？裡面又有一間，因為好中意食雞啊嘛，廣州人。大家睇下正前方嗰度咧，咪綠色嗰棟建築物咧，咪就黃沙地鐵站咯。我哋咪行去嗰度坐地鐵咯。好多時候咧，去嗰啲士多啊，買汽水飲啊，買水飲啊，咁其實點嚟咧？真係咁樣呢啲工人啊，佢一車一車車出嚟㗎，係啊，以前都係咁啊，咁啊有啲用汽車送貨嘅，咁但係汽車送貨咧有個唔好地方咧，就係停車冇咁方便，同埋會被抄牌咯。又一個雞煲啊！咁啊呢度附近咧好近中行啊，以前咧中行係有雞煲嗰度食㗎嘛，好多㗎。咁熱都食雞煲，真係都要好中意食先得啊！就算呢邊咧都可以見到好多呢啲舊擁屋㗎。咁啊，你話係咪歷史建築物咧？應該就唔係㗎啦。如果係咧，佢會掛塊牌㗎嘛。同埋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翻到嚟廣州咧，佢交通而家好繁忙啊，係咪？咁但係呢條路咧，蓬萊路啊蓬萊正街其實就唔算好難行嘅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遊玩，想喺黃沙地鐵站去永慶坊，其實咧咁樣行就得㗎啦。一出嚟咁經過呢個蓬萊正街，咁就到得到㗎啦。
如果各位咧早幾日睇咗我嗰個喺惠州嗰條片咧，唔知點解啊，好中意呢啲宵夜檔啊，一定要食到差唔多天光先舒服嗰啲咧。咁其實喺恩寧嗰度附近有好多啊，大家啱先見到，譬如呢度又有叫不夜天，開咗好耐㗎啦。而家嚟太早啦，夜少少先，差唔多天光嗰陣嚟啱㗎，順便睇波啊嘛。呢個係食牛蛙。黃鱔啊，中間開咗個窿嘅，咪俾個煲落去咯。阻住佢瞓覺。街真係多炭爐雞煲。嗰隻得一間。係啊，咪中行雞煲咯。係啊，中行嗰度。坐喺路邊食，一定要熱。呢度。生意嚟。係啊。咁一間你有第二間。咁啊，隔離呢度又有一間咯，中行雞煲。就係中行雞煲。呢個就係佢唔係喺呢度係最初，但係應該係呢一間，係咪？嗱，而家搬咗過嚟呢度，但係我未食過，我唔知，冇發言權。啊，呢度中行無名雞煲唯一新店啊嘛，係咪？唯一新店嘅意思就係以前係佢做嘅，但係咧就而家搬咗過嚟啦。但係新店咁咯，喺邊度咧？就喺尖天佑小學隔離，呢度就係尖天佑紀念小學啦。哦，荔灣呢啲居民區算高。即係俾你嗰啲西關大屋，係真係嗰啲叫。呢啲就大概係60、70年代啦，我估係差唔多嗰個時候。80年代又唔係咁嘅樣嘅。80年代開始有石米啊，係啊，80年代最多就係馬賽克。馬賽克外牆同埋石米兩款。黃皮外牆呢啲就60、70年代咧，我哋喺飲茶嗰度咧，咪同大家講過話揀酒店民宿啊，一定要地理位置好啊。其中一間我就講過面前呢度啊，大家估下幾錢啊嚇？不最平嘅房間今晚189蚊，不大床房200咁啊，即係圍繞200蚊左右啦。我覺得性價比係好高喎，就係咁樣樣啦。新啊嘛，係啊，新佢啲新裝修咧，裏邊唔會太污糟嘅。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喺澳門住。係有少少，佢就外牆咧就可能睇上去舊啲，但係呢啲裝修完無耐。係啦。唔知呢間係咪啊？嚇，我哋未住過。我哋住澳門嗰間。但係如果你話講到地理位置咧，就真係完美到不得之了嘅。嗱，因為咧喺嗰個角落頭位個紅綠燈嗰度咧，行過去已經係黃沙地鐵站啦，近到咁凄涼。然之後咧喺呢度一路行到路尾，就已經係永慶坊啦。咁你可以喺永慶坊口乾喎，翻嚟攞支水都得㗎，近到咁交關嘅。或者你喺地鐵站出嚟，你已經喺搭咗30幾個鐘頭飛機啦。唔知點解翻到嚟廣州，一定要睇下西關佢食嘅中行雞煲咁先算啦。出到嚟喺地鐵站出嚟攞住你行李，咁咧行呢條路唔係好辛苦啫，係咪？路咧就係12浦新街啦，就係先頭所講12浦講個口邊喺邊度咧？其實就係呢度啦，外資喺呢度嘅。咁我哋都要睇下樓價係嘛？35平方138啊，呢度3萬，基本上都有3萬。係啊。嗰啲梯雲路嗰啲，即係嗰啲獨棟嗰啲舊嗰啲就2萬。哦。即係嗰啲啊。沙面北街都有喎，82。之前咧有觀眾問過，沙面嗰啲屋買唔買得？買得，不過咧就會好舊，佢唔會話成個 house 咁樣賣晒俾你嘅。而且咧有好多產權未必一定係個人嘅，產權過於複雜。有啲人分到幾個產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交易量係好低好低嘅。咁交易量低嘅價錢咧，其實亦都唔會話好得去邊㗎啦嚇。其實我覺得喺嗰度住，嗰度好少會改做民宿嘅，喺沙面。多咗好多後生仔喎，就算今日係星期4嚟嘅，呢個松貴路啊，行翻出去就已經係黃沙。咁咧好多後生嘅喎，你睇下，之後一堆嗰啲年輕人啊，前邊有個拎住杯奶茶咁嘅喎，唔似以前西關嗰啲西關小姐咧，同而家啲西關小姐就唔同嘅。老婆喺度講緊呢棵榕樹，呢條路都算好行，我今朝開車經過一次，係算係幾好行嘅啦。已經係，都曾經揸車經過呢條路，呢度單行線。意料之外，其實唔係太難揸嘅啫，因為佢單行線係啦。
先頭嗰度喺黃沙出嚟，喺呢度一路行，跟住行到尾，去到大概係廣州酒家嗰度咧轉左，哇！嗰條路精彩到啊！我講開車啊，唔係講人行。而家咧，大家睇見啦，其實唔係好多車嘅啫嘛，其實唔係好難行嘅啫。後段會難行啲咯。其實咧，我想回應翻之前咧，有觀眾講過問過，因為佢哋好多香港觀眾啊，都係真係想港車北上翻到嚟廣州租車又好啦。租車未揾到資料，我淨係講開車。有觀眾問過 Tesla 究竟可唔可以喺國內充電？可以，因為我已經見過有 Tesla 車主喺香港車牌啊，喺廣州充電。不過可能要用一個轉換插頭，咁啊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咧就係翻到嚟西關揸車麻唔麻煩？其實如果佢唔整路係唔麻煩嘅，去到後段整路超級難行。但係咧嗰種難行咧，因為開得慢啊。其實咧開得慢咧，反而你唔覺得話會好危險啊，會撞到人哋啲電動自行車撞瓜佢，唔會嘅。開5啊10嘅啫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你開到100咁喺好似喺香港嗰啲咁撞到嗰個18歲女學生嘅呢啲事情咧，其實好少喺廣州發生嘅，好少嘅，因為咧都係開得好慢嘅。好啦，講咗好多廢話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。我哋哇呢度做咩？我哋要走啦。個領展點解要遮住咗嘅咧？但係又係領展廣場，佢可能應該係想換個 logo 嘅啫嚇。呢度黃沙地鐵站，續下集見。share我影片俾啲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。我哋翻屋企啦，而家7點啦，天仲係點過，拜拜。